今次俾蛇仔明害死啊！驚咩？我自己都係鬼嚟嘅。如果俾我搲到佢咧，就面打三錘，你都算蠱惑啦，害到我哋揾餐懵嘅。你哋唔好話你啊！我係鬼嚟㗎。鬼仲扮嘢，我真係鬼嚟㗎。鬼㗎啦！喂，做咩？做咩？做鬼你都唔放過我啊！哎呀，救命啊！差佬打鬼啊！打鬼啊！死啦！我係咪呢個樣啊？喂，蛇仔明咧？你個仆街啊！阿 Sir 做咩隻積咁喺度嘆絲嚇？阿 Sir，我係鬼嚟㗎，天光唔瞓好易借㗎。跌啦！起身！哎呀，係咪佢放你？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仲爭兩隻牙啫。咩牙？你咧，好似我啲挺咁嘅。哎呀，你個死人頭啊！好人好姐，三棚牙都衰過人㗎你。真係㗎，我講真話㗎，因為我哋大家都係邋遢。做老點我？哎呀哎呀，阿 Sir，我真係鬼嚟㗎，阿 Sir。鬼㗎啦！自己睇下。嚇？鬼有影嘅咩？鬼識飛嘅，你飛嚟睇下。唔好啊唔好啊！鬼識穿牆嘅，穿嚟睇下。唔好咧！穿鬼穿馬咩阿 Sir？我頭七都未過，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。古惑仔話齋，仲係掛緊藍燈籠咋。不過我都有少少 power 㗎，唔信你俾我咬啖啊！咬我，咬。咬，你唔係啊嘛？明啦，咬，你唔好後悔喎。冇後悔嘅，咬。做鬼你都蠢過人嘅，我點會揾自己嚟教飛得㗎？係試都揾你試啦。你想點啊？你話你係鬼啊嘛？係啊，做鬼俾人兜心口射3槍都冇事㗎係咪？係啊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就兜心口射你3槍好唔好？唔好啊唔好啊！我斷估嘅咋，萬一係流電咁，我咪好大鑊。我自己都唔知道係唔係鬼嚟，萬一有1%嘅機會會係人呢，咁咪好無辜，我就死有餘辜啦。如果連你阿 Sir 做殺人兇手，咁啊唔好啦嗬。啊，識得為阿 Sir 着想喎嚇，呢阿 Sir 醒嘅。我連 Sir。點證明到你係鬼啊？啊！我一見光就化灰㗎啦。啱聽啊！呢樣嘢阿 Sir 唔使上身嘅，試試啦嚇。如果你真係化灰嘅，我就信你係鬼啦。嚟，喂，唔好啊！我真係化灰㗎。唔好啊！我唔係鬼啦，我係人啊！我係人啊！我係人，你係人啊嘛，即係見得光啦。喂，唔好啊！唉，實在太好啦！聽講你哋捉到蛇仔明係嘛？辛苦晒你哋咯嚇！係就係，不過怕阿 Sir 唔認得佢喎。啊，實在太荒謬啦！佢就算化咗灰，我都認得佢啊！人呢？咁就啱啦 ，Sir。你睇下堆灰認唔認得係佢？呢個就係蛇仔明。你兩個冚家富貴，點我係嘛？阿 Sir 啊，出邊有人報案，話尋晚牛房鬧鬼啊！夾埋我啊！你去唔去啊？你蛇生人唔生膽嘅，我陪你去啦。係你膽大生毛，喺殯儀館出世嘅。喂，聽唔聽到啲怪聲啊？咩聲啊？頭先我放咗個屁啊！喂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當見唔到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，想。喂，
冇擲住啦。喂，鬼要咁大嚿牛肉做咩咧？唔通打邊爐？九成八鬼扮下偷牛肉。咪喐，差人！好搭友喎！喂，吸血僵屍點算啊？做吸血僵屍唔使身份證㗎，第一時間埋堆啦。班傻佬偷走出嚟，9成又係扮吸血僵屍啦！呢次唔知咬豬定係咬牛啦。話住佢咬乜啦，千祈唔好咬人就得啦！你哋喺度等我準備一切啊！醫生，唉，而家做醫生好似做戲咁啊！好味啊！喂，係咪真係好味㗎？啊，梗係唔係啦，繼續扮嘢啦。喂，嚟真喎，點算啊？聽我講啊！我嘅，我嘅，我嘅，我嘅！哎呀，晒晒啊！晒晒啊！晒晒！Very good, very good, very good, very good. Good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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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od. 成嘅，升嘅。哇，咁勁嘅，九成係鬼王嚟啊！你哋仲唔翻去？聽得我哋常伴你，不可以再分離。聽得我哋常伴你，心中。喂，呢隻歌唔識唱喎，唱幼稚園得獎嗰只啦。蒼蠅蒼蠅，你是害人精，飛來飛去攞我命，我不拍死你，你就攞我命。蒼蠅蒼蠅，你是害人精，飛來。我咪叫過你哋嘅。我哋新埋堆噶嘛，我不拍死你，你就攞我命。蒼蠅蒼蠅，你是害人精。蒼蠅蒼蠅，害人精，拍死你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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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去上去，青山，喂，我哋係差人啊！喂，你係差人，差人啊！差人我不拍死你，你就攞我命。蒼蠅蒼蠅，傻瓜，好笑咩？繼續唱。阿 Sir 唔好玩我哋啦！蠢材啊！邊個玩你哋啊？而家係做報告、落口供，繼續唱。咁唱到幾時啊？係啊，唱到你哋嘅新上司嚟報到為止。冇錯，我係新調嚟 in charge 你哋嘅幫辦，我個名叫做 Fanny Ho， 我份人係好民主嘅，所以以後你哋唔好當我係上司，當我係朋友。不過呢個朋友講嘅嘢永遠係啱嘅。係啊 ，Madam 喺世界末日之前所講嘅嘢都係啱嘅。我過嚟呢個環頭第一單要做嘅 case 就係捉翻蛇仔明。你哋嘅 report 我啱睇完，除咗有2笪茄汁跡同埋14個錯字之外，內容更加荒謬到絕倫，直頭語無倫次。我咁講啱唔啱啊？啱嘅。以我嘅判斷，蛇仔明根本冇化到灰，不過係走咗。你哋唔肯孭鑊啫，啱唔啱啊？唔啱嘅。唔啱？咁即係當我係上司，唔當我係朋友啦。好，我用上司嘅身份同你哋講嘢，限你哋48小時內揾蛇仔明翻嚟。如果唔係，化灰都唔掂。出去！死八婆，帶住個麥超扮晒嘢。真他媽的！你知唔知香港邊度最猛鬼啊？做咩啊？去登尋人啟事啊？哎呀，鬼海茫茫啊，去邊度揾蛇仔明啊？為今之計咧嚇，就喺48小時之內咧帶佢去撞鬼。
佢撞鬼之後咧就會信我哋噶啦嘛。你都信嘅，人哋話時運高聽唔到鬼叫㗎，佢膊頭啲花仲多過冰頭花園，整緊皇印加身，你想邋遢蒲頭都幾難啊！時運高咪整低佢咯。點整啊？食狗肉，我阿媽話時運高嘅人咧，千祈唔好食狗肉㗎，一食狗肉咧就有排衰㗎啦。大熱天時去邊度揾狗肉俾佢食啊？咁啊係。阿灰，你今次真係唔好彩啦！